個客自己換曲隻掣斷咗喎。咁斷咗，咁佢啊買咗個新掣啦，咁啊上晒膠布啦。咁咧點解會斷咧？咁因為咧國內有啲掣啦，即係或者你咁樣理解啦，有時有啲嘢佢個價錢會平咗。咁點解會平咗咧？咁佢一定喺原材料嗰度平咗㗎啦。咁佢貴，佢喺零售嗰度貴咗啫。但係有時有啲嘢咧貴啲唔係一定差嘅，平又唔一定係好嘅。係啦，咁啊我哋用翻呢個新嘅神器啦。咁我以前嗰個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錐形咁樣彈落去啦。咁咧我試過喺啲瓦曲瓦嘴嗰度係唔得嘅。咁我新翻咗呢隻啦，就係一個用六角匙賺大佢嘅器嘅神器啦。咁啊又成功地，又俾我扭到出嚟喎！真係用魔法打敗魔法。其實香港咧，我哋咩斷牙喺入邊咧，通常都係鐵喉斷咗喺入邊嘅。咁以前咧，我哋嗰個年代啦，就用鋸片鋸開佢啦，揼開佢啦，跟住就或者揾啲炮尖啊咁樣嗰啲咧，就磨翻一個啱嘅位揼入去咁扭出嚟。咁啊，依家新呢隻嘢咧，其實又我覺得幾好用嘅。咁但係就如果你喺香港 local 買嗰啲啦，有水務署認可嗰啲啦，即係又或者有 cert 嗰啲咧，基本上咧佢個銅嘅成分一定係高嘅，咁就唔會話溝到即係用咗幾年啊，又生唔到啊，又起晒嘢啊，咁樣又瘦啊，又成咁樣。咁呢個位咧，今次條片點解咁短咧？就因為右邊嗱，咁呢個係熱水啦，咁凍水嗰邊咧，其實我都同步地同佢換咗嘅。咁但係咧個 cam 可能拍得耐得滯啦，咁呢啲片我都有剪嘅，咁就發現原來個片咧就唔係好完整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做咗左邊俾大家睇嘅啫。係啦，咁咧佢本身咧個瓦罅啦，同埋個內瓦曲之間咧有啲罅位，咁啊通常你可以揾8英嚟啊，揾玻璃膠啦。咁我哋禮手，咁其實我上去咧都係有限數嘅啫，就1000幾百蚊嘅啫。嚇幾多錢就唔好講啦嚇。咁最近咧有啲師兄就問我咩拍片係咪揾好多錢？拍片係揾唔到錢嘅，咁啊純粹係開心 share 啊，同埋即係同兩個大佬嚇咁好開心咁樣一齊去做有啲創作啦。咁啊見到有啲師兄啊咁樣，大家都係行家咁樣，好開心咁分享啦。係啦，咁新個掣點解唔用翻香港 local 嗰啲陀地嘢咧？因為個客喺內地買嘅，佢同我講：哇，呢隻靚，呢隻點？你用呢隻啦。咁佢本身開頭打啲膠布咧，真係有啲誇張嘅，10圈8圈真係比較少嘅。我唔打翻幾廿圈膠布扭落去咧，我都係覺得拗拗地嘅。始終國內嗰啲瓦啦，咁同呢個香港啦，以前行英式嘅年代啦，始終係有少少差距嘅。係啦，咁啊明嘅明啦，唔明嘅唔明啦。因為行家嗰啲咧明咩叫咩日式啊、英式啊、美式啊，啲瓦係唔同嘅。咁咧，去到呢度咧，其實已經差唔多噶啦。咁啊，純粹一條口水片嚟嘅啫。咁咧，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，就 like 啊 share 啦，咁分享啦。咁唔中意咧，就最好唔好 unlike啦，我會見到嘅。係啦，好。